哇，開始啦！本身我哋約咗10點鐘嘅，你好陌生人第一集即刻開始。話說咧，我今日就喺 Fresh 嗰度出咗個 post 啦，咁就係邀請一啲陌生人同我傾電話啦，可能係真人見面，可能係 Zoom，亦都可能係純粹傾電話。今日第一集咧就會有一位叫做阿 Sip，應該係咁樣讀嘅女仔咧，咁就同我視像通話，即刻請佢入嚟先。Hi，我嚇親我，等一陣，等我試下。係係係，係係我見係，等我見到試下個我啦，聲先。可以啊，聽到我講嘢，OK。聽到啊，咦，等我試下啊個咪音響，OK 啦，而家 OK 啦，依家 OK 啦。哇，嗯，嗨，哈哈，我放低個好，電話先，尊重，放低個電係話，尊重。哇，好 係，Q 啊！呢件事我第一次咁樣樣。等我，我都係有未試啊，過咁樣，未試過咁樣同，隨機同陌生人傾偈，係咯，我哋都係第一次，仲要好認真用 Zoom。係喎，仲要我同你都有 setting，我見到係，係啊，你又有呢個 headset 啦，跟住又係有咪咯。不過因為 嗯。suppose 其他人會用有線耳機，跟住就咁駁個電話咁樣噶嘛，係啊，冇錯，我就好認真嘅，諗住尊重翻，跟住之後咧就諗住打橫，之後用個電腦對住，好認真。嗯，你都係一樣咯，同我一樣。其實我先係主持咯，咁啊 Oh my god，好有潛質啊！你可能之後又會開一個系列，係咪 podcast？可能等我先開咗個開場白先，跟住之後我再 Q 你，好唔好？，OK。好，嚟啦，我即將開始。咁咧，其實本身我哋約咗10點鐘嘅，不過咧，我哋都係一個 NFJ 人啊。通常 NFJ 嘅人都係咁嘅，好明白。咁所以咧，我哋今日第一集咧不得了啦，拒絕精神內耗，有事直接發瘋。as 一個陌生人咧，其實我哋唔需要就住好多嘢啦。我又唔知你嘅哇哦，背景，我又唔知你嘅即係本身係咩人啊咁樣啦吓。咁我哋可以好 free 咁樣去分享好多嘢嘅。咁本身咧嗯，sorry，你個名點讀啊？，Sif，Ziv，OK，我頭先都練咗好啦，我係 Mona 啦，係啦，咁啊，阿 Ziv 咧就係喺我芸芸嘅 Fresh 入邊報名同我傾電話嘅陌生人之中咧，我排喺第一集嘅一個設定，哇，係咪好榮幸咧？係榮幸，白老鼠嘅榮幸。哎，唔好有呢個諗法，我覺得你好有反應啊，果然係 Team NFJ。入係啊，好好啊。咁啊，我少少自我介紹先啦。我係一個 ENFJ 嘅人設啦，MBTI 嚟講，咁就外向啦，跟住就都係情感主導啦，同埋係好中意有 planning 嘅人嚟嘅。咁我自己係一嗯，個90後嚟嘅。到你啦，Sif。咁啊，我同你其實係好類似啊。咁我叫 Sif 啦，咁我個 MBTI 係 INFJ，即係換言之，我係要俾你主動或者俾 E 人去主導啦。咁但係嗯同樣 J 人都係會比較有 planning 啊。嗯，如果我係 I 人嘅話，就會比較更加精神內耗少少咁樣啦。我覺得你有啲啲唔似 I 人啊，我覺得你好似即刻入咗個狀態啊。其實 E 人同 I 人佢哋個分別之分並唔係顯示得你有幾內向或者幾外向，而係。係你要喺一個聚會或者平時當中，你要用幾多時間去俾自己獨處去recover 翻你個 energy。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區分咯，OK，係啊，咁你對上一次做呢個 test 嘅時候，佢有冇顯示你係幾多 percent E 或者幾多 percent I 啊？有冇記得？70幾80%係 I 我係，哇，OK，我曾經都係一個 好 INFJ 哦，你人，係因為工作接觸而變成 E 人，我係因為其實我本身咧係 E 開嘅，咁但係因為遇嗯咗一啲可能生活上經歷咗啲低潮期，跟住之後就好唔中意同外界接觸，久而久之就變成一個徹徹底底嘅 I 人，跟住咧就俾自嗯，己打救咗，然後又變翻一個 E 人啊，所以咧我咪叫你諗下3個形容詞去形容自己，跟住我再話俾你知我係乜嘢形容詞嘅。我嘅第三個係形容詞就係我自我打救咗，我重新嘅一個存在啦。不過呢個故事太長啦，我哋今日嘅話題嗯，咧可能講唔到呢個 point，不過我可能會係咁意透露一下啦，係啦，大概係咁樣啦。可以可以。好啊，你話你係研究咩？想探討？
情緒病同哦，埋戀愛模式，係咪啊？係啦，最近開始極度反思呢一樣嘢，點解咧？因為點解無啦啦會反思咧？透露就係我本身有情緒病嘅，嗯，係啦。咁咧，但係以前咧係需要食藥嘅，咁但係就大概5年前我就自我去戒斷呢個藥，然後慢慢去好翻。咁但係佢其他藥效好有力 power 就係有伴侶啦，有另一半，所以佢令到我自我成長得好快啦，哦，係啦。即係咁但係要你意思透露翻少係少，可能係係伴侶令到你慢慢好咗，而唔需要再依賴藥物咁樣。輔助咯，係啦，係嘅。咁但係當中最要靠嘅都係自己，要你真係好想去做呢一樣嘢，有啟發你先可以做到咯。又要拎翻呢個牌出嚟啦。真啊，我都覺得係，我都係覺得每個人內耗最後都係去到尾都係靠自己走出嚟。但係你話你係自己斷咗個藥啦5年，咁你係幾耐之前去證實你係有情緒病啊？其實我好細個已經有咯，幼稚園嘅時候已經要睇心理醫生，跟住就話你有呢樣嘢啦，咁哦係啦。咁但係去到再大個啲嘅時候，先至比較有好多唔同種類嘅情緒病集中於一身咁樣咯。，OK，所以你依家係叫做係一個完完全全嘅康復體咁樣嘅意思，係咪啊？可唔可以咁樣界定？嗯，我覺得未算係，即係我成日都會覺得啊，佢都會有翻發嘅一日，咁但係只係你嘅嚴重程度有幾高啦，同埋當佢有料到上嚟嘅時候，你能唔能夠自己降低翻，咁就係要靠自己啦。咁但係因為本身個自身經歷啊、家庭背景呢啲都係好多嘅唔同影響，咁所以因素。其實我覺得係啦，佢係都算係打從喺我個體內我嘅一 part 嚟噶啦，已經係。係，但係你啱啱講嗯。到係即係有另一半，咁佢慢慢去陪你走過或者經歷呢一個康復嘅階段，佢係做咗啲乜嘢或者係點樣幫到你重生呢好啦，首先要補翻少少路，就係呢個另一半喺前幾日已經分咗手噶啦，我哋？OK，係啊，但係我係 OK 嘅，我個狀態係 OK 嘅，哇係啦。，OK，係介唔介意透露一下你嘅另一半同你係一齊咗幾耐啊？一啲背景簡單。我哋相識咗5年，咁就一齊咗3年。咁但係佢由識 day one 開始識我，都已經即係我又已經好誠實同佢講話，我有呢啲嘢。咁佢就好努力去陪伴我啦。咁佢嘅方法，因為佢係一個 E 人嚟嘅，咁啊嗯哼，佢係七嘴八舌啊，講好多嘢，正我有講。能量都好多，係啦。佢最主要係陪伴，同埋佢會不停叫我試去鼓勵咯。嗯，因為有情緒病嘅人咧，大多數佢哋係個共通點就係咧，佢會將所有嘢收埋喺自己心入面，唔肯講嘅。OK，咁係啦，就我哋可以拋出一樣精神病入邊最多特質啲人會見到嘅喺個戀愛關係入邊，就係成日講分手。嗯呢一樣嘢應該好多人都成日聽到啦，就話啊有情緒病嘅人唔好拍拖啦，我哋黐線嘅，成日講分手係咪？我哋可以啊。圍繞住講分手呢樣嘢去探討。你有冇遇過呢啲嗯嘅經歷？嗱，其實有，我咧，雖然我而家係一個好樂天、好 E 嘅 E 人，但我其實都覺得自己有啲啲情緒病嘅。同埋咧，我都唔怕老實同你講我嘅感情狀況啦。我2個月內咧就結婚啦。係咪好離奇咧呢件事？咁但嗯係你啱啱講嘅嘢都啟發到我，會諗起我嘅過去啦。即係我同我而家未婚夫一齊咗7年幾，接近8年，係啦。跟住之嗯後，我覺得自己有情緒病嘅原因，可能係因為我嘅過去經歷，令到我有一啲唔相信人嘅情況，或者係冇安全感嘅情況，所以會喺一段戀愛關係入邊呢，係會瘋狂去懷疑佢。唔嗯忠誠啊，或者背叛啊，但係咧又未必好似你啱啱講嗰啲例子咁樣，係咁講分手，係咁講分手。因為我喺呢個腦嗰度咧有一個嘅觀念就係咧，分手呢個字係不能夠輕易講出嚟嘅，因為講咗出去嘅話咧，可能會 hurt 到人啦，亦都真係我會擔心，可能對方會講哦好啊，最後挽回嘅係自己，咁我就唔想有呢個後悔嘅局面。但係我嘅情緒嗯
嘅問題，我覺得可能係在於一個 trust issue，即係信任嘅問題。不嗯，過而家2個月內結婚啦，咁我諗應該咧都可以慢慢咁改善嘅，就係咁樣咯。可以做到嘅。係希望做嗯，到樂天。咁但係可以。話，我覺得我都幾 surprise 你啱啱講嗰個情況，就係啊，你哋一齊咗3年幾，你最近呢幾日分開咗，但係哇，你有一個咁近即係好最近嘅一個情況發生，然後我又感覺到你，唔知點解我感覺到你而家個面啦，即係一個有啲正能量嘅情況出現咗，你係發生啲咩事？點樣 recover 嘅咧？而家係定係你裝作冇事咧？而家？我一定唔會冇事嘅，即係咁。當然，如果我有事都唔能夠同你喺度傾偈啦。咁所以其實我係衡量到我嘅能量係如何啦。咁我諗其實最大即係我唔講分手個背景嗰啲原因係咩啦。咁總之個 issue 就係其實圍繞住成日講分手。咁 that mean 就係我係成日講分手嗰個人啦。咁嗯但係我喺呢段時間入邊不停喺度好高度嘅自我探索。嗯其實就會覺得其實有啲人佢可能由拍拖之前開始，佢一直都未真正去認識自己，嗯但係佢又好想得到愛。咁嗯點樣得到愛啊？因為佢唔認識自己嘅時候，就係唔識得俾自己一個愛啦，嗯，所以佢要向其他人度尋求愛。咁哇，於是當佢揾到另一半嘅時候咧，佢就會好拼命喺去付出，俾入期望，係啦，好拼命付出，因為佢想透過呢個付出，然後你對方有 feedback 啊，你今日做得好好啊，OK，你中意我，我值得俾你愛。咁但係你覺得咁樣好，但係當只要有一下個伴侶冇俾反應或者否定你嘅時候，你就會打冧晒所有曾經讚過你嘅嘢，因為你自己本身冇建立一個好好嘅自我意識俾自己係值得好。咁只哇！要對方有一句反應，你就拜拜噶啦。咁而家你嘅情況係，你已經開始揾到愛自己嘅方法嗎？即係你係唔需要太依賴另外一半去俾一啲愛你，或者係你想要嘅一啲 feedback。我而家喺度尋找緊，即係我有開始 push 一啲自己。其實嗯，講緊分手係星期五嘅事嚟嘅啫。咁啊，哇！今日先至啱啱仲要攞翻一嘅自己嘅個人物品。哦，OK，即係本身係啦，係同居階段添嘅。只係間中去對方屋企 stay 咁樣咯。係啊，OK，OK，好嘅。哇，我覺得你好 tough，好好震撼啊！而家聽到呢個資訊係3日前啱啱發生嘅事情。哇！嗯，但係我俾你啱啱講嘅說話啟發到，即係我覺得唔知係咪因為我哋呢一種性格嘅人啦，例如 NFJ 咁樣啦，好興就係內耗自己，然後喺係啊，其他人身上獲得一啲嘅滿足感。其實我覺得呢啲某程度上係一啲扭曲咗嘅一個觀念，可能係有少少控制欲。我自己都係嘅，即係我係 嗯 give and take，我會希望啊，我對你有做咗一啲咁嘅好，希望你可以俾到相應嘅價值。或者再多啲我，即係好似有啲投資回報咁樣樣嘅感覺，唔嗯知點解好似有啲嗯財經頻道係類似係咁樣，即係情感上係咪唔知係咪 NFJ 人都會有呢個情況？你係咪都係類似有呢個情況啊？例如有咩我我我例子？例子啊，即係例如可能我幫我嘅 ex 去整車 cam 啦，最近咁啊，佢因為佢個車 cam 壞咗，咁我就幫佢修復咁樣一啲零件啦。咁我整完就會次次都會問佢，我叻唔叻啊？我幫你整咗呢樣嘢喎，咁樣。咁如果對方冇讚你，你就會覺得吓，嗯，我咪做得唔好啊？但係明明其實係一件好叻嘅事咁嘛，你自己識得整呢樣嘢，好大愛啊！你好好啊，係啦，應該要咁樣。但係係啊。另一半未必會有咁多情緒價值噶嘛，有陣時但係我有個問題，你嘅 係 X 啦，喂佢嘅 MBTI 係乜嘢？佢係咪一個 T 人嚟㗎佢係 T 人啊，？Oh my god！咁佢係係啊。全個 MBTI 係啲乜嘢？啊，forgot 咗啦，我明白。太耐年前 check。咁但係可以係透露下佢個人係比較直率啦、E 直男。人啦，and then 我哋解決問題方式好唔同嘅。咁哦，如果理性嘅人咧，就係話我要同你解決咗個問題，咁你個情緒就會 soft 咗噶啦。咁但係我哋呢啲 NF 嘅人就唔係啦，你可唔可以解決咗我個情緒，然後先同我去討論問題啊？係嘛？exactly 啊，好認同啊。因為點解？因為我未婚夫徹徹底底同我完全相反，STP。
跟住你頭先講嗰啲嘢咧，我 exactly 都經歷過，佢都係有車嘅。嗰時佢係又嗯係買車啦，跟住我又係自以為是咁樣，哇！天氣咁熱，一定要有啲擋風玻璃嗰啲嘢遮住，如果唔係個車廂會好熱噶嘛。咁我又自以為是買咗個好 QQ 卡通嗰啲擋太陽嗰啲板俾佢啦，佢完全唔嗯用嘅。咁又係啦，我即係我覺得我嘅好意係被踐踏咗啦，即係我又係呢一種 嗯 F 啦情緒啦，跟住之後佢就覺得唔實在啦，你要問咗我先噶嘛，即係有時候呢啲就係我哋嗰啲所謂嘅摩擦就係咁樣去造成，同埋我覺得我哋而家呢一種人，即係我哋嘅呢個性格啦，其實好需要一啲情緒嗯價值咯。我頭先聽你嘅舉動，其實我係都會俾好多情緒價值你，我覺得可能我哋都需要呢一種嘅 feedback 咯，嗯。會好啲咯，感覺上。咁你覺得 NFJ 人其實咪普遍會比較喜歡一啲可能 S 人 T 人咧？其實佢係會比較吸引咧。哇，吸引啊！我覺得互補呢一下係幾吸引嘅，因為如果嗯大家都係一個 F 人或者大家都差唔多嘅話咧，好難會對一個人好奇，或者係覺得可能太似啦，冇乜新鮮感。我唔知會唔會有呢個情況，因為我同我未婚夫完全相反啊嘛。咁但係就正嗯正因為我知道佢嘅 MBTI 同我完全相反，所以我會理解到佢咁樣做。哦，因為佢本身個人就係咁。咁所以多咗一份體嗯諒，但係摩擦都好多㗎。但係呢啲就係所謂嘅，即係一啲平淡中嘅一啲刺激感，就係要嗯係咁磨練咯。咁最後先至可以走向一啲再美好啲嘅層面。即係雖然話結婚都唔一定係永遠嘅，係即係我都覺得我個係 人都 touch 幾 touch wood 負 touch 嘅，wood 係 touch wood，冇事冇事，touch 我 wood。好開嗯好開明嘅，係即係咁講。咁但係係咯，即係我會覺得我相反性格嘅人其實都可以吸引到我，或者係我都覺得係幾有趣嘅一個體驗。係，嗯，咁你而題外家話係你講，係，enjoy 嗰個 big day 好攰㗎嚇。唉，我而家淨係想快啲眨下眼，瞓醒就逼爹完啦。我個副職係做婚禮攝錄師啊，因為真係㗎，係啊哇！咁係啊，你可唔可以大概透露你嘅正職先啊？我正職其實如果有啲特別嘅 topic 嘅平台咧，係可能會見到我嘅喺 YouTube 上面。但係個嚇！流量唔係十分多，即係1000至2、3萬到哇！呢個 等 view 先，數嘅啫。你嗰個 range 有少少闊啊，1000至2、3萬左右，係 係俾個戴個頭盔俾自己咁咯。OK 開口中係咪1000至3萬咁樣？OK，係啦，哇哦，好啊，OK，我哋保持翻叮當嘅神秘感，係啦，哇！冇錯啦。但係你嘅副業係一個婚禮嘅攝錄師，OK，咁都應該會見。所以你覺得我好好醫？你覺得我？我覺得你係好快進入咗個狀態咯，極度快咯，好好啊！果然係我好啦，第一集嘅人選。工作 mode 可能變咗。你一陣可能咧 off 咗個 camera 之後咧，你就會講啊好攰啊，呢個 E 人好扯啊咁。我唔知你會唔會咁咧？我 希望 enjoy 個過程 OK ，enjoy 個過程係啦，好啊，非常好啊。OK，哇，真係卧虎藏龍啊！我覺得我喺呢而家短短嘅唔夠20分鐘裏邊，我獲得咗好多好震驚嘅資訊，好犀會唔會利啊！真係過大？吓咩啊？咩大？資訊量過大。都可以再大啲，我個心臟都可以負荷得好好嘅，吓都好震驚。咦，你有冇嘢想問我？我啱啱係咁問你嘢嘅時候，你主持人嚟噶嘛？我都有問翻你嘢㗎。梗係啦，你試下問下我，你有冇喺啱啱我哋話要今晚 Zoom 期間，有冇諗過啲咩想問我或者想傾嘅一啲內容啊？嗯，你覺得點樣先叫自愛？即係自愛呢一樣嘢係乜嘢嚟嘅？你覺得？哇，好深層次嘅問題呢個。近排呢，我都經歷咗一啲情緒低潮嘅時間啦。咁嗯我自愛咗啦，即係我自己咧，其實係一個好中意對住個鏡頭拍片同自己講嘢嘅一個人次嚟嘅。因為而家係 E 人嚟嗯噶嘛，咁 E 人咧講嘢係唔會怕攰，咁我就對住個鏡頭咁樣啦，跟住就咧就喺度勉勵自己。
他日如果你見到呢條片，一定要記住點點點，即係咁樣會勉勵自己啦。咁有一嗯，次呢，我就係大概啦，上年4月嘅時間，咁我就喺街嗰度暈低咗，人生咁大個人第一次真係斷片咁暈低咗，因為嗰時呢，減肥啊，跟住呢就學人玩嗰啲嗯，呢，降血糖嗰啲打針啊，咁啊晨早流流冇食早哦，餐低血糖，跟住呢就喺輕鐵站嗰度暈低咗，醒翻嘅時候呢。就已經係嗰架輕鐵5分鐘後嗰架輕鐵就到咗啦。同埋咧，我係嗯，即係有少少核突嘅，係有失禁添嘅，喺暈醒咗之後發現哦，自己。跟住嗰時咧係即刻折返翻屋企啦。唉，香港人真係好中意翻工嘅，我即刻打翻電話，佢翻唔到工啦，然後就即刻翻屋企啦。嗯，咁喺嗰個時間咧，我有少少搞笑嘅，我係咧會覺得死啦！我咁大份，我暈咗嘅話咧，啲人會唔會托唔起我去唔到醫院㗎？或者死啦！我個電話鎖咗密碼㗎喎，一陣我再暈嘅時候，如果啲人解鎖唔到個電話，咁點算？會諗好多好多好多嘢。anyways 啦，咁總之我而家生存咗啦吓，咁咧生存咗之嗯，後咧，翻到屋企我就拍咗一條20分鐘同自己哭訴呢件事。唉，其實嗰啲傷心嘢、內耗嘢咧，真係好小事㗎。喺健康喺生老病死面前咧，呢啲事真係不值一提啊！最緊要都係自己嘅健康啦，自己開心係最緊要嘅。呢個呢，就係我當嗯，時拍嘅一條片啦，20分鐘嘅片。嗯，咁我最近呢，就因為籌備婚禮呢，每個新娘子應該都經歷過好多一啲內耗嗯，啊，或者精神繃緊啊、壓力山大嗰啲情況啦。咁我自己呢，就喺崩潰緊嘅時候睇翻呢條20分鐘嘅片呢，就俾自己打救咗。咁就覺得。嗯，我係唔可以俾啲小人擊倒嘅，我係一個好好嘅人，我值得好好，我真係好優嗯，秀，冇人可以打敗到我，就係咁樣啦。我突然之間呢，自己打救咗自己啦，俾咗一個好勁嘅盾牌自己啦，就係咁樣自愛咗咯。嗯，我覺得啊，其實我真係一個好好嘅人嚟嘅，我值得一啲好好嗯，嘅人或者事。如果我未婚夫對我唔住呢，係佢嘅損失，我咁樣諗。咁所以咧，我而家咧係有非常之強大嘅自信，亦都係唔怕一啲嘅，例如係俾人指責啊，或者係串啊嗰啲咁嘅情況咯。會唔會好長啊？呢個故仔？唔會。你啱啱好帶出咗，我想即係話俾人知咩叫自愛。嗯其實自愛其中一樣嘢咧，就係你啱啱有一個行為做得好好，就係你會講出聲，即係你唔係同人講喎，唔一定要同人講，你係有拍低，然後同自己講。其實有陣時咧，同自己講嘢咧好重要嘅。你永遠如果就係喺個心入邊或者喺個腦電波度自己喺度自轉咧，你好快就會唔記得噶啦。有陣時人咧係要一啲聲音嘅刺激。因為我都係近呢一年開始咧，我會自己喺屋企自言自語。我冇用電話拍低啦，因為我係 ，OK，I 人啊嘛。但我會自好言自語，，OK，自言自語就同自己講啊，咁係點啊？跟住要自問自答，自問自答。其實因為你唔，如果你會咁樣講嘅話，你就會不停連續更多話題。咁你話唔得咯，我唔中意聽自己把聲，我唔 OK 喎。咁咪話誒，咁你寫日記咯。你可能每日都要養成一個寫日記嘅習慣，即係唔好懶。其實呢樣嘢係就係認識自己嘅開始。你要認識，即係你要 run 一次去今日發生咗咩事。你寫下就會諗到啊，點解我會有唔開心或者咩感受？咁喺呢個 moment 你就會知道，咦，呢樣嘢會有咁樣嘅嘢，點解我會咁樣諗咧？咁你又繼續寫，繼續寫，咁就係去認識自己嘅開始，咁都係一個自愛咯。啱啊，我覺得冇錯。係啊，同埋我近排。即係近排我喺度籌備婚禮啦，嗯，我自己剪咗一條成長片段出嚟，因為我哇，係其實喺細細個嘅時候咧，我已經自嗨拍好多片噶啦，喺我依個 YouTube channel 入邊咧有好多嗰啲私人不公開嘅影片嘅，咁我就睇翻以前嘅我咧，真係無畏無懼啦，即係而家睇當然會覺得自己嗯，好柒啦，當然會覺得自己哇好尷尬啊，好樣衰，好薯，好 MK 咁樣，咁但係咧我又會嗯，覺得哦，如果當時嘅我，即係當時嘅細細個嘅我，可能會覺得當時我係唔滿足於嗰時嘅情況嘅，會覺得唉好想快嗯，啲長大。誒，通常都係咁，年紀大咗一定係咁樣諗嘅。啊天啊，係啦咁樣啦。跟住而家睇翻以前嘅我，又覺得啊好美好喎。然後我又會嗯，唔知會唔會未來嘅我又會望翻而家呢個年紀嘅我，會有一啲嘅後悔定係點樣呢？但係我唔希望係會後悔咯，我係反而會覺得我希望。而家開始每一分每一秒，即係好多人講話，唉，一生人一次咩？一生人一次，每一秒都係得一次。我會覺得要嗯，活在當下，
未來可能會好遙遠或者好短暫都唔定，但係而家呢一刻呢一個 moment，我唔可以做一啲令自己後悔嘅事。我覺得呢一個就係自愛咯。嗯，係啊，即係如果你自己唔錫自己，其實真係我可以粗俗啲講句，你冇資格要人去錫你啊，因係為你唔識自愛，即係話你唔知自己要啲咩啦。係，咁你唔知自己要啲咩嘅時候，你憑咩要求人去愛你咧？嗯，即係所以認識自己好重要。但係啲人成日當我哋鳩噏就話，鬼唔知係自愛咩？咁點自愛啊？咁就係要你自己個人去行動，去真係去探索咯。每個人都唔同嘅自愛能力。係冇錯，要自己要靠自己覺醒呢一下係，無論你同幾多朋友傾訴，或者你同陌生人傾訴，好似我哋咁樣傾，可能會獲得一啲靈感或者係啟發性啦。但係到頭來諗通嗰下都要靠自己咯。同埋我頭先嗯我記得你頭先有個位咧就係講話啊，其實係要講出嚟。我亦都諗起我當初第一次同我男朋友有分開危機嗰時咧，唔係分開危機，係真係分開過嘅。咁啊，我男朋友未婚嗯夫嚇。咁嗰嗯時咧，都係我有因為佢嘅性格同我好唔夾，好相反啦。我係咩都會講出嚟嘅性格，佢係咩都會收埋嘅性格。跟住咧，我就會嗯，鬧爆佢啦。我就話你唔講出嚟，我又唔係你肚入邊條蟲，邊度知啊？你有咩不爽嘅，你而家同我講晒出嚟。我有咩不爽，你而家我都會鬧晒你出嚟。咁咪好咯，咁咪溝通咯，咁先啱噶嘛，要講晒出嚟。所以無論係自其實真係 愛定係 work 咩？真係 work 噶，真係 work 噶。你唔講出嚟咧，即係例如嗰啲咧，好多人好興嘅，冇所謂啊嗰啲咧，你諗住食咩啊？哦，OK，冇所謂啊，你諗啦。呢啲你又要估係咪又估到好攰啦？直接講你想食咩，唔係最快嘅，最簡單係咪先？嗯嗯嗯。係咪先？類似但係因為 I 人好驚喺情緒入邊嘅衝突咧，變咗係好難咁樣去做呢一樣嘢。因為有陣時我你哋會覺得有咩講出嚟，咁但係 I 人就會覺得我驚我講出嚟。如果同你嗰個情緒越嚟越高漲，我就越更加唔講。咁我一開始我唔講嘅時候，咁我咪唔使有呢個情緒咯。所以都係好大嘅學問啊！即係除咗同人相處，第二就係你點樣去管理自己情緒同認識自己情緒，就係另一個話題啦。呢個已經係哇，好深層次嘅呢個話題。不過我覺得啦，即係你要谷到咁上下，忍到咁上下，你先爆嘅時候咧，對自己嘅點講啦，負荷會好重啊！我曾經嗯挨緊嘅時間咧，我係有去睇中醫嘅。個中醫師咧，把我個脈就知道我肝鬱。哇！我聽完個講名之後，哇！我聽完個名之後，我嚇一嚇，醫師有冇得救㗎？咁樣嗰時我又係極級內耗啊，極級睇人眼色啊，即係人哋講 A 咧，我就唔會提 B 嗰種嘅情況。跟住直至到個嗯中醫師話我肝鬱嘅時候咧，我話咁點解決啊？然後個醫師就叫我咯，發瘋啊！你多啲發癲啦，唔該你，真心，你一定係平時太好人啦，平時就係吸收太多嘅負能量啦，個個揾你訴苦啦，你自己有苦咧又訴唔到俾人聽啦，你又唔好意思嗯啦，一定係呢一啲性格，屈屈下咧就屈出病啦，病完之嗯，後你又會覺得，唉，又係自己唔好啦，嗰啲之後係咁樣無限輪迴內耗，輪迴係啊，輪迴無限次咁樣，即係好大條路咯，需要你自己去轉折或者係去轉移一啲嘅視線個重點，唔好越嚟越沉一啲好負能量嘅位置，要得閒上下嚟嗯。又落下去，得閒上下嚟落下去就冇啫咁樣落去，好難嘅。不過我哋係啦，希望我哋而家呢個對話其實除咗你俾我一啲啟發之外，我都可以啟發到你少少咯，好，咪可以延續㗎我。可以繼續延續咧，請講。你啱啱講話一個方法點樣令自己嘅情緒嘛？我係咧呢兩日咧就做咗啲好多嘅決定啦，我平時唔會做嘅嘢嚟嘅。咁因為我係咩？咁啱分手啊嘛，咁我覺嗯，得要重拾翻自己嘅生活。例如咁我因為我做啲咩？拍過三次拖，拍咗三次拖，嗰兩次我都冇反思過任何嘢嘅。咁今次我就覺得唔得啦，我要俾自己多啲嘢做，俾自己充實下。於是咧我就去咗書鋪買書，買書哦，睇，係啦，買咗一本書睇陣，分享下啱啱嗰個內容，係係，啦。第二就係我用咗2分鐘時間報咗個泰拳班，哇哦，係啦，即刻去俾啲嘢去做。
因為我真係冇辦法繼續原地踏步喺度，即係你明知對方要 move on 啊，如 yes 果你仲企喺度望住佢 move on，其實戇居一個就係而家嘅我咯，yes，係咪？咁冇可能咁樣做，咁當然要 click 呢一下就唔係個個都做到，係我知好困難嘅。咁哇，但係咧，好好你衝動做咗先咧，所有嘢就會繼續向前行。係即係嗰啲俗語嗰啲咩時間可以沖淡一切咧，除咗時間之外咧，搵嘢做都好緊要。如果唔係咧，你會係啊，太得真係閒咧，係咁亂諗咯。一到夜闌人靜嘅時候，一定就係自己一個喺度哭泣，然後對方就喺風流快活，得你自己喺嗰度難係啦，過，跟住你又會覺得哎呀好唔抵啊，真係嬲啊，然後又繼續喺度內耗咯。所以我覺得你頭先輪迴咯又。睇書個 point 都係真嘅，我都係呢一種 exactly。我平時唔睇書㗎，可以睇電影或者可以睇片嘅話，絕對唔睇書。除非我瞓唔着，我就會睇書啦。因為一睇完就好快瞓覺，好想瞓嘅即刻。跟住呢，就係喺情緒最低落嘅時期，即係我 I 嘅時期嘅時候呢，我先開始可能行入去書鋪去買嗰啲所謂嘅心靈雞湯書咯。咁但係又真係俾佢療愈咗喎。我而家鏡頭後面就正正已經有一棟心靈雞湯書喺度。我都係你可唔可以而家係你係咁意拎一本出嚟，我又拎一本出嚟啊？好搞笑啊！我覺得呢件事睇唔到你個本係咩？我已經拎咗啦。咦，我咪要你哦咁樣，擺你個樣，哎，見到啦，顧好誒自己就夠了，係咪啊係啦。？OK，請分享。哎呀，推冧咗添。咁你嗰本書我睇到有一個就係你點樣去stop 自己嘅情緒，即係話其實好多時有陣時我哋人咧一接觸到一啲 reaction，即係例如拒絕咁樣啦，咁你多一下咧，你就會即刻縮，你就會要即刻俾反應。但其實好多時候咧，你冇需要即刻俾反應㗎。其實喺呢個世界上個時間咧係好長，但係你如果嗰一下好心急，即刻俾反應，例如好似我咁啊，我遇到挫折，我要分手，我已經即刻講呢一樣嘢，咁就會變咗所有嘢破壞晒啦。其實好多係可以等嘅，哪怕你等嘅期間覺得好痛苦，但係其實我哋越係有情緒嘅時候，越係需要時間同越係需要放慢落嚟，你先可以解決到問題。其中一個 point 你係睇晒成本書嘅一個雞精精華重點係咪啊？定係你未睇晒㗎呢本書？未睇晒，我睇咗第84頁，我尋日買㗎咋。好啊，係個作家係邊位啊？我參考一下。日本佢係一個有心臟病定唔知由細個開始已經有病，所以佢時間咧係隨時冇命嗰個醫生嚟嘅。啊，係啊，我唔記得咗佢叫咩名啦。個作者都好哦，藤野智哉，行嘢藤自在。野智哉，OK，係啊，顧好自嗯，己咩話？再嚟多次嗰個名。顧好自己就夠了。有個水豚嘅個樣，OK，好的，記住你青綠色嗯，呢本嘢。等我得閒去書冇錯，店就買下啲心靈雞湯書，顧好自好啊，己就夠了。我好中意呢一啲書名呢，一睇就知係振奮人心啊，好勵志啊，打救自己嘅。我而家呢一本呢，都係好打救嘅。個書名係從現在起，我選擇站在自己這邊。嗯，睇下先，已經明啦，即睇唔睇到咧？刻個 topic，呢個，而家睇誒，到啦，見到啦，OK，停止內在責怪，建立情緒界線，找回自己的內在安全感，好似係韓國嘅作家咁樣啦，即係都係嗰啲咯，即係叫大家唔好內耗啊，無論係親情、友情、愛情，乜情感都好啦，都一定會有好多嗯內耗嘅情況，但係先聆聽咗自己嘅心先咯，即係你自己想點，你得你自己最清楚。做咗嗯自己最想做嘅嘢先，唔好成日諗人哋會覺得你點點點，你自己都好緊要。我覺得哇，呢本書真係嗯令到我通咗，即刻係嗯好強烈建議大家，如果係一啲會睇書嘅人啦吓，就可以真係睇下書啦。咁如果唔睇書嘅呢，就可以聽下心靈雞湯啦，例如我哋呢個與陌生人對話啦，其實都好有啟發，好似賣廣告係啦，都好有啟發係。性。其實真心其實睇書係真係好好啊，即係因為你好少會靜落嚟啊。
係我哋平時就算玩手機係唔係靜落嚟嘅，因為你吸收一啲好多垃圾資訊。係啊，嗰啲碌嗰但係你睇啲廢片，書係啦，其實有陣時碌 IG 嗰啲心靈雞湯都未必真係適合你嘅。冇錯。你即係不停接收四方八面嘅資訊，究竟你能唔能夠有自主性去批判嗰啲心靈雞湯係適合你啊，啱啊定唔啱咧？咁所以有陣時吸收過多嘅資訊都會係可能係破壞咗自己個嗯，諗法。好好啊，我覺得我哋 Team NFJ 嘅人真係好似啊，點算啊？好有共鳴啊！你講嗰啲嘢咧，exactly，哇！我係咁諗翻起我之前低潮期嘅時間，我又係咁樣走過來。我覺得你都一定可以走過來，即係當然唔會奢求你即刻變成 E 人或者好開心嗯，咁樣啦。但係我覺得你揾到自己個 balance，我會衷心咁樣祝福你可以獲得翻你內心嘅平靜，真係。我會 fighting。係好 Q 啊！其實我覺得你個性格係好 Q 嘅一個好唔知點講，你係90後嚟噶嘛？Sorry，係咯，係啊係啊，我個樣似係咯係咯。00後。誒嗱，唔好咁講，我哋大家都係00後，1900，哈哈哈。Thank you，唔好意思嚇，我比較 get 少少。我個人咧係行開啲搞笑路線，係咯。我覺得你係好散發咗一個好唔知，即係就咁睇個 look 嘅時候咧，我會覺得你好有童真啦，跟住之後係嗯好有故事嘅人咯。你就咁睇我個樣嘅時候啊，唔知你有冇睇我 IG 其他片嗰啲啦？你而家一入到嚟 Zoom，第一眼你見到我樣，你會覺得我係一個咩嘅人啊？好喜歡挑戰。啊，係好中意同試唔同嘅嘢咯，即係我感覺係，我有睇你 IG 啲片嘅，即係我唔會即係同陌生人傾偈噶嘛，我要了解噶嘛，我都驚，喂會唔會開咗個 Zoom 佢咪傾唔到壞人嚟嘅？偈㗎？佢咪壞人？係咪 係咪18禁？KK 完啊？有冇偷？KK 完我把聲去做 AI？呢個好笑，呢個好笑。OK，哦，都幾有趣。我係一個中意接受挑戰嘅人，因為我係都係嗰句啦，即係重生之後啦，我更加會覺得嗯每一分每一秒都係第一次。我會想試下嗯接觸一啲新嘅嘢，或者真係去揾啲自己中意做嘅嘢去做。以前可能真係會好介意人哋嘅目光，可能我出一嗯啲片嘅時候，或者係好外向嘅時候呢，總會有啲人説三道四，話佢又喺度搏出位啦，一定會有呢啲情況發嗯生嘅。而家我明知你咁樣講，但我就係做緊我自己中意做嘅嘢，而我做得開心，做得擅長嘅，吹咩？咁我就會覺得哦，掂啊！我而家真係，Oh my God，嗰個自信心滿滿的爆棚的，希望大家內耗緊嘅人都可以慢慢即過咗個難關，然後揾翻自己嗰個 balance。嗯，所以我就會覺得，其實人哋一句可能會傷害到你，有可能咋？點解咁樣講咧？因為真正傷害到你咧係你自己咯，就係你點樣睇嗰句說話啦。Oh my God，exactly，我中意你呢啲金句啊！哇，我真係個標題一陣要好好落先得啦。哇，真係，Oh my God，好 surprise！我覺得今個對話係，哦，真係好 inspire，好啟係咪要分發性。開幾集啦？要唔得，一定要一次過，零剪接咁樣直出，可以可以可以，好好啊！我覺得，如果有機會嘅話，之後你有冇興趣？我哋再嚟，再繼續傾 Zoom，再繼續繼續嘅陌生人對話。可以啊，可以啊，OK，真係可以啊，係啊，好好啊！我覺得，你應該係一個好好嘅朋友，同埋係好好嘅聆聽者。等我睇翻你頭先講嗰三個字係咩先？咩小雞話？等陣先喂，係咪？冇可唔可以睇下先，解說一下個小雞係點樣出現嘅咧？嗰個形容詞係，可以可以，我攞翻出嚟先，我都喺嗰一刻等諗到㗎咋。陣先啊，睇下先啊，你嗰個細心的小雞啊，嗱，我頭先已嗯，經感覺到你係有回應的耳朵噶啦，跟住宇宙係，級探索自我的外星人都感覺到啦，因為即係我哋講咗好多 deep 嘅話題。咁請問小嗯。雞嗰度係點樣出嚟嘅咧？小雞就小雞啊，好細粒啦，咁樣所以佢就會好驚啦。但係佢又願意去細心去付出，去喺咁多芸芸之中去不停默默耕耘咯。哇，好正啊！我有少少嗯，好奇咧，你而家個即係你工作啦、副業啦，你讀書嘅時期你係讀啲咩㗎？
我係讀電影同音樂，？Oh my god！我係係咯寫歌嘅，我係 Oh my！我見到你個first 個名我就知係 music 啦。我都係一個啊。中意唱歌嘅人啦，同埋咧，我大學嘅時候咧都係讀電影噶。我哋係咪可以出嚟拍片？我覺得可以。Oh my god！我突然之間有少少興奮。Oh my god！嗯，天啊可以 keep in ，Team touch。嗯，NFJ，好開心認識你啊，Sif。好我希望輕好好輕鬆，好開心認識你好輕鬆。，Moon 啊。唉，哇，真嗯，係不得了！Oh my god！但係我都好似冇講過我嘅正職同埋我嘅副業係啲咩啊？副業應該唔係喎。使估，副業就係拍片啦，拍reels 啦，嗯，跟住就賺下啲廣告錢咁樣樣啦。正職咧啊，唔知講唔講得咧？我俾你估下啦，一陣費事太多觀眾估到，我驚俾人起底啊！有係一個咁樣俾少少。俾些嗯，貼士你，好唔好？少少貼士。嗱，呢個貼士講完之後咧，我哋今集就應該差唔多噶啦。咁啊，留翻個懸念，留翻個關子。咁一開估嘅時候咧，我就再同你 DM 開估，好唔好？咁我有個 hint 咧，就係喺一個理應會好快樂嘅工作場所入邊，做一啲好現實，但係可能會比較負面嘅工作。靜咗，唔好意思，這不是政治畫面。社工，嗯，no no，好難估啊！歡迎大家喺下面留言估你哋下。留言估下 Mona 嘅工作係啲乜嘢咧？估中咗係冇獎嘅吓，留意翻。好啦，咁我哋好，今集嘅第一集你好陌生人，哇，估唔到我哋講得咁 deep 嘅個話題，Oh my god，同埋好似他鄉遇故知嘅感覺，哦，全部係都係冇夾過嘅，我哋係零劇本噶，離身真心係。真係。係咁啊！希望喺度聽緊我哋講嘢嘅咁多位啦，或者係即係我而家面對住嘅阿 Sif 啦，無論我哋經歷緊啲乜嘢情緒低落都好啦，真係由衷地希望大家除咗揾人傾訴之外啦，聆聽翻自己嘅內心，揾翻一啲自己嘅生活嘅重心，跟住揾翻個平衡點。係啦，冇嘢係解決唔到嘅，喺生老病死面前，唉真係。嗯，係好多嘢都係小小事。好多謝阿 Sif，我哋即刻去轉場 DM 再傾啦，再拜拜啊，見啦，拜再見，nice 拜 to meet you，拜，nice to meet 拜。you。點樣停嘅咧？當然噶，點樣停先？啊，見到啦，結束，拜好，拜拜。拜。